啦，唉，唔好意思啊，咁啊，焗住喺 Facebook 度打咗先，但係我諗應該都難解決㗎啦。咁啊，呢邊一撞，唉，爭啲，哦，入波，終於。係啦，咁啊，成2個幾鐘冇入波啊，咁啊，兩場波冇入波啦，咁啊，恭喜晒啊，咁啊，彭志峰，彭志峰，彭志峰，咁啊，係啦，咁啊，彭志峰入波啊，咁啊，應該係都，我諗都好耐冇入，應該喺公民都好少入波，就算上一季。咁啊，睇下點啦。咁啊，開咗頭啊，咁啊，報告翻個陣容先啦。咁就呢個守門員就呢個上場自稱話自己唔會蒲頭嘅蔡耀輝啦。咁啊，跟住中堅咧就有呢個李思豪啦。咁啊，基山咧就應該係拍佢，但係暫時又係打翻中堅個位啊。咁啊，至於呢個左閘咧，繼續係呢個呂智峰。咁啊，另外右邊咧就應該要睇睇咁啊。當然頭先入波就彭志峰就應該右中啦。咁啊，呢個中間咧就呢個鄧志聰啦。嗰個中堅就繼續係40秒中堅啊，即係又係冇名冇姓嗰位。咁啊，跟住就呢個中間繼續有曾家威啦。咁啊，另外就前面咧就今日咧就係有個比較新嘅配搭啊，就係呢個鄭智健咧就火拍呢個去完旅行翻嚟嘅陳漢興啊。咁啊，至於呢個右閘咧就要再望真啲。咁啊，人數就差唔多啦。咁啊，睇下今日會唔會攞翻場勝仗先啊？咁啊，啱啱攞到個罰球嘅公民，咁啊喺斬咗去，想俾阿鄭智健啊俾唔到。咁啊，依邊就落咗去俾阿鄧志聰。鄧志聰兜咗個圈之後咧，就都係俾翻右邊。咁啊，想俾彭志峰啊俾唔到。咁啊，回翻後邊先啦嚇。咁啊，依邊就李思豪、呂智峰。咁啊，依邊就李思豪。咁啊，俾翻個新嘅中堅。咁啊，打咗去右閘依邊。咁就去唔到。哇！攞啦啊，爭啲。咁啊，好彩就蔡耀昌就攔解圍先啦。咁啊，依邊就頂一頂，但係就過唔到公民嘅後衞啊。咁啊，想攔唔到公民，依邊就鄭智健立到個位。咁啊，呂智峰有冇機會啦？傳咗去中間，陳漢興俾人拉衫冇問題，繼續呢個基山俾佢右邊彭志峰，彭志峰有冇機會啊？一出咁啊，過晒頭。咁啊，賽前咧就呢個浩運3分啊，公民就1分啊。咁啊，如果浩運贏咗咧，就可以甩開呢個形勢啊。好啦，咁啊開咗界球，呢個龍門球噶啦。咁啊斬咗過嚟，咁啊睇下方唔方到啦。咁啊呢邊想過唔到，咁啊再轉翻過嚟呢邊。咁啊繼續叉先啦嚇。咁啊
好啦，呢邊睇下有冇機會啦。咁啊，一傳出嚟，哇，又係過晒龍啦！但係呢邊鄭智健跟住鬧到鬧唔到。咁啊，其他賽果咧就今日暫時咧就都正路啊。咁啊，呢個和富社企嘅繼續贏波啦。咁啊，沙田和咗呢個南岸1-1啦。咁啊，海景啊大勝呢個中西區4-1㗎。咁啊，踢緊嘅波咧就至尊就反而落後緊啊0-1。咁啊，觀塘同呢個呢個晉峰咧就0-0啊。咁啊，開咗波㗎啦呢邊，咁又咁啊場波就其實打咗18分鐘，咁啊比數1-0啊。公民暫時憑住呢個彭子峰嘅入球領先。咁啊唔好意思啊，同翻 YouTube 嘅朋友講，咁因為咧今日就似乎啱啱聽人講到 YouTube 有問題啊，咁啊唯有就睇下咩先啊。咁啊睇住 YouTube 先，睇 Facebook 先啦。咁啊呢邊有冇機會啊？冇喎。咁啊繼續兜個圈先啦嚇。咁啊呢邊就睇下有冇機會做個直線。呂智峰暫時睇住，但係就都係俾人兜出嚟。唔緊要，呢邊有基山啊俾翻阿李思豪。咁啊呢邊曾家威又好似唔係好會意啊，咁所以俾人打荷包啦。咁啊都係繼續浩運差下先。咁啊雖然就落後緊啦，但係好明顯就唔係好心急啊。咁就睇下呢邊搞成點啦。咁啊，但係就好似冇乜效果。咁啊，呢邊就閘到啊。咁啊，呢個右閘嘅球員，咁啊，但係個波就係呢個界外球主浩運啊。浩運咁啊，呢個3弱嘅大戰咧，就浩運就喺第一個回合咧就先勝呢個觀塘啦。咁啊，觀塘咧就再喺呢個上個月啊，咁就逼和咗呢個公民。咁所以呢個3人小型聯賽咧，就暫時有浩運領先啊。咁啊，睇下公民可唔可以贏翻場先啦。咁但係就今年公民都係嗰句啦，其實就係輸，即係成日都贏，唔係冇贏緊啊！最慘咪都係嗰句。咁啊，所以睇下依球外跌咗位先。咁啊冇事。咁啊個波就俾咗42號去開啊，想咁啊，唔係就俾翻右閘佢，不過因為越位嘅位置喺右邊啊，右邊嘅右閘。咁啊睇下搞成點啦。咁啊呢邊就開咗㗎啦。咁啊夾硬啊掉咗去前面，但係咧球證就吹乜嘢咧？球證唔知吹乜啦，總之就吹翻俾浩運。咁啊呢邊就開咗㗎啦，浩運。咁啊睇下打成點先，一出過嚟左邊，好似就冇效果，仲攞埋出界。咁啊公民波。咁啊今日右閘係咪用上咗呢個郭純毅咧？個樣就有啲似嘅。咁啊睇下應該係唔係啦。咁啊呢邊就掉咗過嚟。咁啊曾家威頂咗，但係又俾頂咗俾人哋。呢邊有冇機會啊？咁啊但係就貼咗上前面，不過就冇人啊前邊，咁啊所以就好得閒去攞波。
呂智峰咁啊去呢個係唔叫攞翻個波喺左閘啊，咁啊會俾李思豪定係俾呢個鄧智聰咧？咁啊呢邊一掉，咁啊想俾鄧智聰俾唔到，咁啊留翻埋嚟啊曾家威立咗，咁曾家威俾翻右邊右閘。咁啊，number 上就6號啊，要真係研究下。咁啊，好啦，咁啊結果咧就攞出界啊。咁啊，換波。咁啊，嗱呢邊就好似立到偷到啊彭子峰。咁啊傳咗俾曾家威，呢邊就繼續啊。咁啊，球證見曾家威去唔到咧，就結果俾個罰球公民啊！哦，陳家俊啊，咁啊，呢位應該係新加盟嘅球員啦，咁啊應該都係前至尊嘅球員。咁睇下呢一球李思豪開成點啦？一斬，咁啊又係頂咗去，唔知去邊度啊？咁啊，鄧智聰又要諗下點樣賺到啲啦。咁啊，波俾翻浩運啊！咁啊，睇下呢個好咁啊，浩運嘅龍門啦，去開呢個龍門球。基山咁啊，再俾鄧智聰，鄧智聰俾咗嚟呢邊，咁啊，好似就冇乜效果啊。好啦，咁啊呢個呢邊就想大腳打去前邊，咁啊但係阿陳愛軒攞唔到，咁啊俾咗基山，基山又俾咗右手邊上俾阿彭子峰俾唔到，咁啊浩運呢邊又想打吊埋嚟，咁啊李思豪啊解圍，咁啊但係就個波取翻中場啊，落翻去浩運腳下，浩運喺左邊想發動攻勢啊，咁啊扭咗兩個，咁啊過到基山嘅，但係過唔到陳家俊，咁啊陳家俊將個波踢咗出界，咁啊浩運嘅右左路嘅界外球啊！咁啊睇下搞成點啦，浩運。好啦，咁啊個波就最後就自己頂得出界，咁啊所以就無煩阿蔡耀輝去開翻個龍門球。咁啊時間咧就去到呢個25分鐘啊，比數仍然係1-0啊，公民領先緊。咁至於其他場次咧就冇變動㗎，咁啊都係呢個觀塘和緊呢個晉峰啦。咁另外呢個至尊係輸緊俾元朗1-0。咁啊睇下去元朗人嘅老細會唔會有啲助力咁，但係暫時未有啊。咁啊呢邊基山頂翻埋去冇越位啊！咁啊結果就浩運嘅龍門就 hold 住，咁啊冇事發生。咁啊其實剪草聲就繼續打，咁啊呢邊一開吊到埋嚟，咁啊頂到嘅公民球員，咁啊但係就浩運球員有人投訴啊，不過就個波唔知點解最後都係落咗去浩運嘅腳下。咁啊，浩運就繼續去發動攻勢啦，喺左路啊，咁啊左路嘅界球浩運，好，咁啊呢邊就估翻嚟好似冇用啊，咁啊鄧智聰就加一腳，
咁啊，陳樂興頂到架，咁啊拉佢唔掂，咁啊有冇機會啊？陳樂興咁啊俾咗依邊，鄧子聰有冇機會射？越楣而過，啊！咁啊係一個好嘅嘗試啊！咁啊，陳樂興仍然有佢嘅需要嘅地方啊！咁啊，反而暫時浩運咧就未有一個有效嘅，真係需要徐輝撲嘅投訴過擊，咁啊送給呢個港會嘅呢個浩運嘅3號嘅一面黃牌啊！咁啊應該係講太多嘢啦，咁啊所以就俾人投訴啊，咁就送佢一面黃牌。咁啊，但係原來呢邊就似乎唔知係咪因為受傷啊，就所以就投訴佢點解唔吹停比賽之類嘅問題啦，似乎就咁啊呢邊就需要呢個軍醫去處理先。咁啊雖然就喺呢個公民晚會上就都講明會增兵㗎啦，老細，咁但係就始終如果你贏翻呢一場波咧，對於成隊波嘅士氣會有幫助，咁啊至少你就可以奪回翻呢一個2級嘅降班位置啦。咁啊，對於贏波真係好重要㗎。咁當然浩運亦都想保持住呢個護級嘅位置啊。但係就暫時就對於公民嚟講係一個好開始啊！好啦，咁啊〜經過一頓整理之後咧，就都係俾翻浩運啦，因為頭先個波就係一個快攻啊，咁啊鄧志聰同陳漢軒一個組合。咁啊，但係可惜就越楣而過啦嚇。咁呢邊浩運會唔會有機會咧休息翻嚟？咁但係似乎就推得太深啦。咁啊，結果咧就陳家聰就好，陳家俊咧就好輕易將個波就收翻埋啊。咁啊，當然就贏緊波咧，咁啊蔡耀輝就會慢慢去開呢個連球啊。好，蔡耀輝其實啱啱嗰幾日應該都辛苦佢啦。呢邊就基山頂到陳樂興加一腳，曾家威咧就雖然就兩個一齊頂啊嘛，但係球證最後判咗曾家威犯規。浩運嘅後備直傷都嘈得好犀利啊！起翻身㗎啦。雖然兩個爭頂咁，但係最後球證判咗浩運係被侵犯嘅一方啊！兩個起翻身都冇事㗎啦。咁就睇下呢個浩運嘅龍門開成點先。好一斬，咁就基山頂晒，呢邊就但係就俾唔到陳樂興，咁結果隊長攞翻，咁但係呢邊打翻出嚟咧，都係哇咁樣呃落去都係報復性嘅，其實都陳樂興似乎都知道自己頭先可能嘈得太多，所以佢反而就冇乜點投訴啊。
咁啊，結果呢個波咧就俾咗呢邊李思豪去處理啊！呢、個喺中圈附近嘅罰球。好啦，一斬過嚟咧就都係講浩運嘅球員解圍。咁啊，呢邊呂智峰啊爭頂人咗，叫做嘗試做一個粒射或者叫解圍啦吓，咁啊，呢邊係咪仲有嘢古仔講啊？係咪仲有古仔講啊？冇咁啊。繼續都係浩運嘅龍頭啊！浩運暫時都好似即都當然啦，唔可以俾機會人嘅。如果你一定要贏呢場波，咁基山依下咧就俾人侵犯啦。又內送多張黃牌啊！俾浩運嘅球員啊，暫時就黃牌就浩運領先緊啊2-0。基山依下咧應該都會借啲意要揾人拉啫，唔係借啲意休息，係借啲揾人拉。好啦，罰球咧就陳家俊去處理下呢一個罰球。好啦，今日嘅右閘啊，陳家俊去處理呢個罰球。好啦，傳咗去，頂翻出嚟，基山就立唔到㗎，俾對面嘅前鋒攞住，呢邊回後啊，就當然就會吹咗阿基山推人，都要緊張啲啊，睇下陣間簡偉廉會唔會出嚟啦？如果有簡偉廉嘅話，呢位戰將就如果講近呢幾場咧就好 sharp 嘅，但係今日咧就未用到佢住，睇下港妹呢邊開成點啦，一斬，李思豪頂翻，曾家威頂唔到，結果啊俾咗浩運，浩運球員有機會啊，唔得喎，讓翻，但係好彩就因為公民球員見咗波啊，睇下佢哋成點啦，呢邊就繼續係，今次公民立到波，鄭志健去拍一拍咧就，呂智峰就緩慢咁樣去開呢個界外球。呂智峰呢位都長坐公民嘅左右閘嘅正選啊，即係睇下佢嗰日需要去邊嘅啫。呢邊有冇機會啊？陳可興越位，但係射門都射到去攝影師嗰邊啦。所以就連越位都搞唔掂啦。浩運好明顯係借啲意整多幾碼。究竟望住支咩旗咧？太平山啦，定係咩旗咧？睇下佢斬去邊啦。但係，哇！李思豪似乎俾人惹到喎。呢個10號嘅浩運前鋒咧就同李思豪不停地糾纏啊。所以球證咧喺開咗呢個罰球之後都要同呢個兩個人傾一傾，會唔會最後真係俾埋牌咧？但係中間嗰度又球證就叫啲隊長走開，究竟係啦，似乎仲糾纏緊啊！好啦，哇！李思豪依下就但係就甲組就唔會有 VR 嘅，你想點睇都睇唔到㗎啦。我又啱啱影唔到啊，都冇用㗎啦。
啦，呢個龍門就再次開，咁當然就咁唔斬去野火嗰邊啦。但係個波就好似頂咗去左邊，咁但係就應該就散到浩運嘅球員出界，咁所以界球係屬於公民，但係就浩運嘅球員就有少少投訴啊。比數仍然係1-0，大概打咗30分鐘鬆啲，仍然係主隊嘅公民領先緊啊。其他賽果元朗嗰邊咧就已經迅速地變咗1-2啊。即係至尊係落後緊嘅，至尊就先落後2球添啊，仲要啱啱先追翻1球嘅啫。唔知今日嗰邊條防線咩事啊？失到2球先至開始力追，因為老細指停機啦，所以就可能有少少影響啊。呢邊公民就冇停到㗎嚇。李思豪想解圍又解圍唔到，呢邊曾家威攞一浪，好彩就劈咗去右邊，但係彭子峰會唔會難少少啊？又鬧到彭子峰，養過2個，都係俾翻後面，俾翻阿鄧志聰，但係就都係俾人解圍。呢邊就新嘅中堅咧就同呢個10號大鬥法，但係咧就人哋個噸位咧走翻咁順下，就護住到個波。最後咧就個波就踢咗出界啊，所以就浩運波啊，繼續係浩運嘅界外球。至於觀塘對晉峰仍然0-0啊。其實觀塘上一場都已經有機會逼和東昇攞1分㗎啦，但係咧就喺最後關頭就失波啊，導致佢就唔係憑呢個分數過公民。呢邊有冇機會啊？浩運，哇！咁樣俾人哋任踢，好彩人哋踢唔到嘅啫。但係波咧仍然係屬於呢個浩運啊。呢邊就佢中間鄧志聰睇住佢，結果都要褪翻後面。陳漢興基山叫咗基山叫解一位，呢邊2個鄧志聰，興仔就唔知係咪球證對得佢太多啦，所以叫興仔啊，唔叫興佬啊，叫興哥啊。觀塘就結果上一輪咧就唔能夠憑住呢個分數咧去壓過公民上翻去尾二嘅位置啊，而只能夠憑住較佳嘅得失球壓過嘅啫。呢邊就斬咗上去，頂咗埋嚟。李思豪勉強解圍，但係呢一腳加唔到啊，曾家威。但係呢邊第2腳揸到，結果啊當然吹飯啦嚇。你咁樣噏埋去就都好鏡粗嚟咁樣噏埋去啊。正如頭先陳漢興嗌啊，其實都當然1球從來都唔穩陣嘅。睇下李思豪呢球處理成點啦。鄧志聰俾佢中間，陳朗興已經落翻嚟攞波，掉咗過嚟呢邊俾阿彭子峰。彭子聰有冇機會啊？唔得喎。都係繼續呢個界外球，屬於公民啊，喺右路。陳家俊去處理。睇下今日點啊？呢一球開個短嘅俾彭子峰，彭子峰俾翻想俾鄧志聰俾唔到，結果俾浩運嘅球員攞咗，好結果就個波就踢咗出界啊！浩運波。時間咧就已經觀塘1-0啊，咁大鑊啊！觀塘就贏緊晉峰1-0啊！其他比數冇變，嗰邊就嚟完半場。公民同呢個至尊就40分鐘，哇咁大鑊啊！觀塘贏緊晉峰。
好啦，依邊咁啊一掉，哇！咁啊依邊有冇機會啊？咁但係就鄭智健面就同對方然之後就個波都攞唔到啦。好啦，咁啊睇下浩運啊，咁啊如果觀塘贏波咧，咁啊又憑翻呢個都係4分啊，咁啊觀塘4分，公民4分啊，浩運3分，咁啊觀塘就憑住翻呢個得失球就上到第尾3嘅位置啊。呢邊鄧智聰兜咗個圈，之後咧都係兜到啊過到人，咁啊俾咗呢邊鄭智健有冇機會啊？咁啊俾人攔咗出界，波啊屬於呢個公民啊，咁啊呂智峰去處理。呂智峰咁啊俾咗呢邊鄭智健就一鬥埋嚟啊，冇得用啊！咁啊個波咧就應該撈唔到翻嚟，咁啊所以繼續係屬於公民波啊，係呢個咁啊決定就硬掉係嘛？硬掉，咁就結果就曾家威頂咗一腳，陳樂興印一印，鄭智健又想射，鄭智健想射，哦咁都救到，咁啊冇計啦，真係。我繼續啊，公民！咁啊，爭啲啊，2下都俾對方嘅龍門救到，咁啊依邊就彈翻出界先，咁就今次就係咪搏到都係界外球啊？繼續呂智峰去處理。咁啊，呂智峰一掉。咁啊！依邊陳樂興想加價加唔到，落翻個波去陳樂興嗰度。咁啊，基山咁啊，但係鬥唔到上前面，咁啊自己控翻，滴多2嘢，滴埋出界。咁啊，睇下進攻會唔會出事。咁啊，而家頭先就竟然就進攻就咩啊？唔好意思啊，咁啊仲有場。其實早開咗好多嘅比賽啊，3點鐘蒲崗村深水埗對南華咧就都仲係0-0啊，咁啊而且南華就啱啱攞咗面紅牌，咁啊依邊浩運咧就掉翻埋嚟，咁啊曾家威啊加腳大俾球證啊，球證就因為真係完全地阻到個波啊，咁啊所以決定自己推程場波俾翻個波公民啊喺呢個中圈附近嘅位置。咁啊，基山好緊張啊！咁好啦，咁啊結果就唔能夠做攻勢啊，唯有兜翻去轉頭後面。好啦，鄧智聰走咗嚟右邊，咁啊俾呢邊陳家俊啊想彈俾彭子峰，好似彈到喎。咁啊一出又過晒，咁啊但係呢邊加一腳之後咧，就鄭智健有冇機會啊？修正下先。咁啊，鄭智健又會唔會俾呂智峰咧？唔俾，咁啊一路落底都係落唔到啊！再串翻右腳一頂漏晒，咁就應該就吹係啦龍門球。咁啊，可能佢哋見到有揩中過人哋嘅頭皮啦嚇，咁但係就唔得嚇，爭取不到。咁啊，波啊屬於呢個浩運嘅龍門球。咁啊，暫時其他比數冇變啊，咁啊。觀塘嗰場就換咗半場噶啦，咁啊究竟觀塘會爆冷呢？咁啊仲有45分鐘去處理啊，咁當然攞到1分都已經係懶懶地噶啦，咁但係呢邊就吹咗浩運嘅犯規，咁但係咧就曾家威應該係有少少投訴，因為陳樂興有機會攞個波啊。咁但係冇啦，咁啊都吹咗啦，咁啊所以就俾翻公民嘅罰球啊喺前場，咁啊繼續陳家俊去處理呢一個罰球，咁啊入邊就繼續好多古仔啦，咁啊睇下有冇再嚴重啲古仔，一開咁啊開到好離行離下以後，直情係對冇喺禁區冇威脅。
咁啊係啦，咁咪谷佢啦吓，冇理由俾人哋咁輕鬆開大球㗎。好啦，浩運。咁啊，呢邊就會自己出埋界咧，未出。咁啊，但係呢邊10號咧就噸位就有啦，不過就只甩咗個波。咁但係咧中間繼續糾纏下先，咁啊結果就揚出嚟。咁啊揚就應該都好難係咩啊？咁啊快啲翻去啦，快啲翻去啦！咁啊因為有啲快開咗啊，咁但係就李子峰呢邊掹掹，但係呢邊有冇機會啊？李思豪小心啊，李思豪咁啊解圍，咁啊基山加一腳。咁就大浩運頂翻埋嚟，呢邊攞一浪，繼續浩運波，浩運咁啊李思豪擋一擋，咁但係個波繼續落喺浩運嘅腳下，呢邊鄧志聰偷到，鄧志聰喺左邊想發動攻勢，睇下有冇機會，但係俾人攔到，繼續係浩運攞翻波，咁啊呢個8號球員打喺中間，轉咗左邊帶俾呢個彭子峰立咗，彭子峰咁啊亦都吹完上半場，咁啊半場就公民領先緊1-0啊。
好啦好啦，翻嚟啦，上場啦，公民憑住彭子峰嘅入球啊，1-0贏緊呢個浩運，機會之後都有㗎，但係暫時未入到第二球注。浩運有樣嘢領先緊嘅就係黃牌2張。至於其他賽果咧，暫時就冇變動啊。深水埗0-0南華，觀塘就贏緊晉峰1-0，至尊落後緊比元朗1-2。其他完場賽果，南朗1-1和咗沙田。呢個中西區咧就1-4不敵呢一個海景。另外咧呢個社企啊就輕勝呢個東升。所以咧就榜首就過埋金州度都冇變㗎啦，就算 even 呢個至尊贏波都好，都係會係都係呢個落後俾呢個社企3分啦。好啦，開波啦。睇下古仔繼續係點啦。當然啦，公民急需呢一場贏波去振奮翻個士氣啦，亦都為佢自己護級打翻支強心針啦。浩運如果贏波咧，其實就可以甩。原本我哋係假設咗觀塘同公民都係贏唔到㗎，就會甩開5分嘅距離。但係咧，今日個古仔咧就完全係同可能大家預想有啲唔同啊。除咗公民呢邊贏緊之外咧，呢個觀塘亦都贏緊晉峰，個波就出咗界啦。就睇下婆婆，3位都係婆婆嚟嘅喎。睇嚟都要揾個波啦。球證都迅速咧就揾到個波。呢邊應該有10Q 同埋呢個清潔人員睇住個波㗎。呢邊始終有機會有冇喎？結果咧就俾咗阿陳朗興嘅大腳掘咗過嚟，俾邊彭子峰就唔得嘅，俾翻龍門。但係都係一個好嘅嘗試啊。暫時似乎今日喺呢邊就應該會順少少。頭先睇落就因為鄭志健嗰邊又唔係話去唔到，但係難出啲啊。反而就彭子峰呢邊就當然佢入波啦，亦都落咗2-3次底，落到2-3次底啦。個波咧應該仲喺清潔姐姐手上㗎。唯有用住呢個先啦。波咧就經過咗出界之後咧，就俾咗呂志峰去掉啊。呂志峰掉咗出嚟。結果浩運解圍繼續係公民波啊。好啦，呢邊就掉咗埋嚟啦。呢邊基山係俾人搏咗，但係球證冇吹啊。但係繼續就公民。呢邊個中堅係掉咗過嚟，呢邊俾阿彭子峰甩甩地。結果咧就陳家俊就讓佢出界。掉翻俾鄧志聰俾翻陳家俊傳得唔係咁好。呢邊鄧志聰想搏唔到啊，結果就俾10號仔攞咗，鄧志聰立翻。呢邊陳家俊俾咗嚟右邊彭子峰彈過嚟呢邊俾阿曾家威推入去，俾人攔一攔。但係呢邊咧就鄧志聰就立翻，鄧志聰啊俾翻面基山就立得唔好啊，所以俾人偷咗。但係呢邊咧陳家俊就應該包咗，包咗出界先啦，唔好咁孤寒啦。到浩運波，都係嗰句，一球真係唔穩陣啊。但係有時2-0都唔穩陣。好啦，呢邊陳家俊抹住對手，掉開咗人哋，就成功，但係都係。但係呢邊咧係咪啊？
應該落地落得唔係咁好啊。咁啊個波咧就結果就喺厄嘅情況之下咧，就應該係陳家俊掂咗，所以咧界球屬於呢個浩運去處理呢個界球啊。咁啊一掉，咁啊基山頂到，咁啊個波就彭子峰就想立唔到，咁啊結果勉強踢。咁啊對手傳咗入禁區，基山有冇機會俾人哋過咧？咁啊基山壓住個波，咁啊兜翻嚟，應該兜翻出禁區㗎啦。咁啊結果就吹罰，咁就浩運當然就會好不滿呢一球啦。咁啊結果係咪叫蔡輝埋嚟開啊？咁啊唔知咪頭先出邊污糟咗，哇！啲天拿水味咧大到咧就嚟可以 cover 成個球場啊！好啦，咁啊蔡耀輝掉完咧就講浩運嘅球員就頂到啊大基山掉咗上前面，咁呢邊啊彭子峰有冇機會啊？咁啊阿陳學謙就唔理啦，入咗中間啦，但係彭子峰就俾兩個人睇住啊，咁啊結果就裝唔到 foul， 結果咧就俾咗浩運波。好啦，咁啊睇下點掉，呢邊就浩運頂到，咁但係基山應該控制到個波㗎啦，咁但係呢邊都係俾翻浩運掉翻埋嚟，咁啊鄭志健攞唔到啊，結果咧就呂智峰攞到，呂智峰啊想俾前面啊俾人攔一攔，咁啊結果咧就佢自己攞翻，咁啊帶一帶咗中間之後咧左邊之後咧就想出波出唔到，結果就吹埋越位。仍然係1-0啊！打咗幾分鐘，其他比數咧就咁啊，晉峰就追翻1-1，咁啊，咁啊結果咧個波就跌下跌咗翻去，係頭先係呢個越位啊，係咪所以開罰球嘅？唔係開，咁啊波就跌翻出去俾呢個浩運嘅波，浩運嘅加球喺右手邊，咁啊掟埋嚟，咁啊10號啊頂一頂啊，但係就唔好用啊，叫基山攞咗，咁但係個波傳咗落去俾浩運嘅球員腳下，轉咗轉身之後咧就兜咗嚟左邊，咁啊呢邊就好空㗎，咁但係都撈得翻，咁啊陳家俊就望一望佢呢邊一出，哇頂落人哋個頭度嘅呢邊一竇，咁啊基山咧就閂咗去後面。咁啊結果咧就係呢個浩運啊有呢個角球啊，咁啊繼續。好啦，咁啊睇下港妹呢邊，咪浩運呢邊有冇機會？呢邊一頂得出界，唔係頂翻，仲喺呢個禁區入邊。咁啊結果呢個波都係鄧子聰掉踢咗出街，但係就真係踢咗出街啦。咁啊所以咧就應該要球證問波。冇人掟翻埋嚟咧，似乎窄啲啊，咁啊應該跌咗去玩具區遊樂場嗰邊真係。咁結果都係要人提供呢個咩啊？咁啊，其他比數冇變啊，仍然係一個南灣0-0，深水埗至尊輸緊2-1俾元朗。咁啊，睇下呢個浩運呢一球掉成點樣掉到入去㗎？咁啊10號控到㗎，咁啊但係控下咧就哇個個都揾波，咁啊禁區呢邊就鄧志聰解圍，咁啊解圍不遠啊，隊長啊調翻埋嚟入邊啊，繼續係浩運嘅攻勢，咁啊呢邊就浩運波啊，咁啊繼續浩運應該繼續會諗住掉入去呢個禁區入邊㗎啦。咁啊浩運，咁啊呢邊頂到，咁啊應該手球啊，似乎就咁啊
不過呢一陣好危險啊！咁啊，要定翻啲啦，公民。咁啊，雙方暫時下半場冇換人㗎，應該。咁啊，繼續係上半場嘅陣容應戰。咁啊，守門員蔡耀輝啦，咁啊中間有42號同埋呢個李思豪啦，左面有呂智峰啦，右邊有陳家俊啦，咁啊中間有基山啦、鄧志聰啦，同埋呢個曾家威。咁啊，另外咧就有右邊咧就有呢個彭子峰啊，彭子峰啊有冇機會入禁區啊？入咗禁區㗎啦，不過未有少少，呢個夾出嚟又夾唔到啊！咁啊，另外咧就中間有呢個陳樂興啦，同埋呢個鄭志健喺左邊㗎，咁啊形成一個貌似4-3-3嘅陣式，咁就。咁啊！呢一球就有機會啦，叫做咁，但係就一來歪咗太啦，二來就亦都出得唔好啊，咁啊出咗去底線，咬唔翻個波入嚟，比數仍然係1-0啊！咁啊，公民領先緊，咁啊另外就其他賽果暫時冇變，呢邊咧有一踢埋嚟咧就呂智峰就讓個波出界，咁所以波係俾公民。咁啊，以暫時嘅比數結束咧，咁就會呢個咁睇球冇機會啊，鄭志健咁啊兩個鬥一個喺呢邊啊掉又掉咗俾彭子峰，咁彭子峰啊遠咗少少，不過修正到㗎，出翻嚟基山咁啊都叫中籠嘅射門啊，咁但係對於守門嚟講呢球就好輕騎嘅啫，因為地波冇力啊，咁啊守門亦都繼續開地波。咁啊，如果依照現時嘅比分冇變咧，咁啊公民就會上翻去護級線以上啦。咁啊，另外咧就呢個豪運3分，咁啊觀塘2分。咁啊，鄧志聰、李志峰、陳朗興啊立唔到，咁但係呢邊就好咗，俾咗曾家威，曾家威就勉強射一射啦。咁啊結果就咁啊，好多人喺度話有咩，因為呢球應該可以俾彭子峰㗎，咁但係佢選擇射啊，亦都射得唔係咁好，只係俾守門員接波同埋多咗個 shoot on target 嘅啫。咁但係呢邊鄧志聰啊想扭一扭，俾咗基山呢邊又掉俾彭子峰，似乎呢邊真係好開心啊！咁但係咧呢邊就今次係守門員到先啦，咁啊勉強就解圍啊浩運，咁啊結果大家漏晒，咁啊個波就落咗去蔡耀輝嘅腳下，咁啊蔡耀輝當然就係會選擇等你嚟啦，因為而家嘅賽制就係咁樣啦，咁啊8秒咁更加所謂考龍嘅腳下功夫咧，就可能拖更多。呢邊曾家威有冇機會啊？似乎係有機會啊！咁留得翻嘅曾家威修正咗之後咧，就傳咗入去中間，但係就應該陳樂興爭啲啊！咁但係又係冇力同埋呢一個地波啊！咁對於守門員嚟講咧，企啱位置咧就得㗎啦。咁啊機會有幾個啊，但係真係要再把握得好啲啦。咁啊呢邊咁啊頂翻埋嚟，咁啊彭子峰繼續，彭子峰，咁啊陳家俊，陳家俊，咁啊決定係俾中間俾鄧志聰咁，但係鄧志聰咧就推兩步佢唔喐你啊！推仔啊！推仔！嗱咁啊陳家俊繼續，咁啊。咁啊個名就已經我就真係掟到俾佢喎，咁啊兩咗一兩之後咧，咁啊俾咗阿曾家威，咁但係就俾人立咗，咁啊繼續努力㗎，咁啊後運就勉強就將個波解圍啊，結果咧波就跌翻落去俾公民界外球，咁啊當然贏緊波嘅界外球就唔會諗啦。其他比數方面咧，咁啊仍然係冇紀錄㗎嚇，咁啊睇嚟就南華就應該會和啦，咁啊打少一個啊，咁啊至尊追唔追到就睇下佢自己啦。咁啊呢邊就基山頂到埋嚟，咁但係個波俾翻浩運解圍，咁啊呢邊就叫攞晾住就掉咗波出界，波啊繼續屬於公民啊。咁啊由陳家俊去掉呢一個界外球，叫咗開個短嘅鄧志聰就斬咗入去，咁啊結果就浩運嘅球員多咗一腳，咁啊結果咧就應該係角球啊，屬於公民啊，喺左路嘅角球。嗱，
咁啊留翻2個，咁啊睇下會點啦。咁啊好啦，咁啊鄭智健去處理呢個角球啊，角球一斬，咁啊過晒頭㗎，咁啊大多係浩運球員對翻出嚟，不過呢邊咧曾家威啊留翻俾鄭智健，鄭智健立一個，但係立唔到另外一個，結果咧就架球屬於公民啦，繼續咁啊喺左路。咁啊，鄭智健繼續去處理呢一個界，同埋俾咗後面嗰個雷志峰去處理呢一個界外球喺左路。雷志峰掉，俾唔到入去，中間啊鬥到會唔會射啊？唉，咁啊力水就有啦，咁啊角度欠奉啊，咁啊都係要咁試，都要咁射㗎啦，咁啊。順腳就起腳射啦，咁就起腳射咗啦。咁啊，其他比數晉峰反勝2比1啦。咁啊，觀塘就發咗喺九龍灣公園啊，發咗場夢先。咁啊，而家咧就如果比數冇變咧，就公民4，觀塘1，就浩運3啊。咁呢個小型聯賽。咁啊，呢邊就陳家俊咧就應該犯規啦。咁啊，其實今日就球證都係偏鬆嘅，所以如果你冇乜特別嘢就應該冇事，但係就唔知點解出邊都得好犀利啊！咁啊，浩運嘅隊長啊，去處理一個龍門球，唔係呢個罰球，都係決定係龍門處理呢個罰球啊！咁啊，可能但係最後都係開到短㗎，咁啊，似乎只係想把多個人嘅優勢啫，咁樣調埋去之後咧，就10號立到㗎，咁但係咧就公民嘅中堅就解圍咗底線。咁啊，集中啲啦，都係嗰句咁啊。好啦，咁啊個球屬於浩運㗎，浩運一頂，哇頂到啊李思豪，咁啊呢邊生出嚟陳家俊立唔到，咁啊隊長調翻埋去，徐輝啊打手錘，咁啊高而不遠，但係就俾咗鄭智健有快攻嘅機會啊鄭智健，但係已經有人拉到埋嚟啦，勉強就傳咗嚟右邊啊，咁啊呢邊陳家俊撈到㗎，咁啊陳家俊會唔會俾彭子峰咧？咁啊係唔俾㗎，俾咗中間嘅鄭智健，咁啊鄭智健立到會鬧埋你啊，鬧埋你繼續，咁啊結果就解圍咗先啦浩運，咁啊大腳就掘上前面，咁當然呢一球就梗係俾翻蔡耀輝去處理啦，咁啊蔡耀輝繼續係選擇呢一排好興嘅工作啊，就係用隻腳拖慢個節奏，咁啊波啊俾翻呢邊。李思豪俾翻呢邊嘅中堅，掉翻上前面，想俾阿陳康俾唔到，但係後面咧就應該曾家威立到，曾家威想俾左邊啊，俾唔到啊，但係鄭智健會唔會自己追翻啊？追翻喎，咁啊追翻，但係就最後都搏到對手，踢咗個波出界，所以波咧就屬於公民啦，喺呢個左路嘅界外球。咁啊，觀塘就頭先就發咗場夢啦，咁睇下呢邊呢一場護級大戰會搞成點啦？咁啊，其他比數咧仍然係冇變㗎。咁啊，南華嗰邊已經保時㗎啦。咁啊，其他比數咧都係頭先啱啱報嘅賽果啊。咁晉峰反勝緊觀塘2比1，元朗仍然領先緊呢個次專2比1。咁啊，公民就領先緊呢邊嘅浩運1比0啊。咁啊，呢邊陳家俊啊立翻。咁啊拖先啦，咁啊等緊埋嚟，咁啊定係揾緊目標啊？咁啊揾目標揾唔到就唯有向翻後俾蔡耀輝嘅大腳掘過嚟，出咗界添仲要，出咗街添仲要，唔係出界，咁啊跌咗喺婆婆嗰度啊，咁啊都係要揾波噶啦，係啦，咁啊因為嗰兩個係婆婆啊，咁啊幫唔到你執，咁啊。
都係繼續揾個波啦嚇。咁啊順便換人啦，咁啊浩運順便換人，咁啊休息下先，咁啊波冇問題㗎。27啊，27 27過咗分鐘，過咗18咯，19。好啦，咁啊換咗人㗎啦，浩運，咁啊比數仍然係1-0啦。咁啊公民就繼續係以不變應萬變啊！咁啊似乎咧就即係慎防有意外生啦。咁啊有咩事就再投入呢個後備資源後備資源落去處理個進攻。好啦，咁啊依邊就掉咗埋去㗎啦。咁啊兩個都立唔到之下咧，就結果就基山就讓佢出界，咁啊波屬於公民㗎。咁啊繼續努力啦，公民。咁啊正如頭先龐正所講啊，咁啊時間過咗大概18-19分鐘，咁啊仲有半個鐘頭時間咧，公民去捱㗎，捱埋到咧。嗱，咁啊蔡耀輝去處理一個龍門球，咁啊今日就暫時要佢做嘅嘢就唔係特別多，咁啊除咗頭先嗰球個球有啲危險之外啦，咁啊其實其他波都無能為力啊，即係如果真係需要佢撲嘅話，咁啊依邊咧就個波就跌咗出界，咁啊基山跌咗出界。好啦，咁啊呢邊就港妹就頂咗埋去，咁啊有冇機會啊？李思豪就攔一攔嘅，但係只係能夠攔一攔嘅啫。咁啊對方繼續切住個波，中堅就已經擺埋去㗎啦。一傳蔡耀輝冇問題，亦都吹咗越位在先啊。咁但係呢邊陳家俊咧就倒地，咁啊睇下需唔需要咩力去處理啦。咁啊嗰邊就喺度講緊嘢，咁啊林志聰就同緊個新中堅講下中文，咁啊呢邊陳家俊就應該借啲意咩啫，咁啊跟住天就跑過嚟。即係佢3文治嘅咩夾先啦嚇，俾啖咁啊陳英先啦，咁啊攞水飲，得2個飲水唔夠分喎，個個就喺度望住咧飲，做乜嘢有水飲？咁啊陳家俊就應該嗰下都幾認真，但係就頭先球證嘅旁述就話，因為2個夾住1個啊，所以就好難講犯唔犯規嘅。咁啊，你收人先啊，收人先啊，你企住家俊位先。咁啊，應該俾翻個公正公平啊。好啦，咁啊蔡耀輝就都係繼續拖住先，咁但係咧就呢邊係啦，咁啊都終於入到埋嚟啦。咁啊，原來最後就引咗啊10號埋去咩啊？咁啊，最後就10號埋到先攞翻起個波，然後開大嘅。呢邊陳朗軒有冇機會頂到啊？俾人騎一騎，但係冇吹。咁啊，結果咧就頂下都係俾翻港妹啊。咁啊，呢邊再立都係搞唔掂。咁啊，呢個林子聰咁啊，俾一個嚟呢邊呂智峰，咁啊立咗個嚟呢邊鄧子聰就俾翻呂智峰。咁啊，睇下喺左邊搞成點啦，決定大腳，咁啊對方龍門就 thank you very much。好啦，咁啊，奧運嘅球員咧就大腳掘咗上前邊，但係咧公民嘅球員就難到，亦都因為咧就對手就阿李思豪咁，所以咧李思豪就踢咗波就倒地，咁啊所以咧就球證吹罰。
亦都借勢咧就作出一個換人調動啊。咁啊，公民嘅換人調動啊，咁啊睇下會選擇換啲乜嘢啦？係咪陳家俊借勢休息咧？咁啊似係啦，咁啊陳家俊就應該順便就都休息唔係，咁啊睇下陳家俊係行一行去，再唔知點解攞翻個頭箍嘅啫。咁啊實際上咧係咪曾家威？應該可以換幾件添啊！咁啊睇陣間出嚟咩人先啦。鄭志健、曾家威走。咁啊，依邊咧就睇下換咗啲咩人出嚟先啦。鍾樂賢啦，第一個就應該係。咁啊，另外咧，會唔會係阿祖雲哥咧？咁啊，因為位置上就應該係依兩位啊。咁啊，睇下鍾樂賢同呢個劉祖雲入咗嚟之後，咁增強翻球隊嘅一啲進攻活力啊！咁啊，後防就冇變㗎，繼續係嗰4位。咁睇下會點啦。咁呢邊掟埋嚟，咁啊龍門就好輕鬆嘅接咗。咁啊，鍾樂賢反而就直接頂走咗，應該頂咗阿鄭志健個位啊，反而。咁啊，祖雲哥反而就左中場嚇。好啦，咁啊呢邊就基山就頂咗出去，咁啊，所以波屬於呢個浩運掉翻後邊有選擇，咁啊陳廣興拍埋去，咁結果踢咗波出界，咁啊繼續屬於浩運嘅攻勢，浩運喺右路嘅界外球啊，咁啊呢邊就撞一撞之後咧，就10號就踢咗個波出界，咁啊結果個波屬於，最後咧深水埗係絕殺咗呢個南華㗎嚇，咁啊南華就輸波，咁啊追唔到上前面。咁啊，落後緊俾社企5分嘅啦。咁啊，至於呢個至尊就仍然係和緊啊，仍然係輸緊。呢邊就 fit 埋嚟，但係應該冇問題係龍門。咁啊，亦都只能夠踢嘅啫。咁啊，呢邊鄧志聰啊頂咗埋去俾阿鍾樂賢，鍾樂賢就俾人踢咗波出界。咁但係波腳屬於公民㗎嚇。繼續喺呢個左路啊。咁啊，浩運嘅右路，公民嘅左路啊，繼續喺呢邊糾纏緊。咁啊，今次咧就呂智峰就去開，咁啊會唔會俾翻後面嘅鄧志聰？咁啊係俾前面喎，咁啊俾前面嘅劉祖雲。咁啊呢邊就呂智峰啊掉咗埋去陳漢興兄仔搞唔掂，俾翻後面，俾翻劉祖雲。咁但係劉祖雲就甩咗，咁啊結果人哋又有機會打個快攻，不過有機會還有機會，咁啊結果啊俾公民嘅球員攔一攔，咁所以咧就只能夠獲得個界外球嘅啫。公民比數仍然係1-0啊！公民憑住彭子峰喺上半場早段嘅入球，1-0領先緊浩運。咁啊呢邊就滴咗2滴之後咧，就吹埋浩運犯規，咁啊應該阻咗啊鄧志聰前進啊！咁啊，罰球咧就屬於呢一個公民㗎。咁啊喺呢個左路啊，咁啊就由呢個鄧志聰去發板。但係今日咧公民喺罰球上面處理都唔係特別好啊。咁睇下而家有幾多人入去先，咁都係得幾個人入去啫。咁啊睇下情況係點啦。好，鄧志聰一斬，越位，咁啊李思豪食炸糊，但唔知點解放電啦，機動真。咁啊食炸糊，咁啊唔緊要，繼續努力啊！咁啊即係證明你識入波先啊，最緊要。咁啊依邊就踢翻個波出界都係公民波，咁啊。其實黃老闆係咪喺度咧？因為
呢邊有冇機會啊？都係繼續公民波啊，喺左路。咁啊，掉咗埋嚟㗎啦。咁但係咧，基山咧就俾人偷咗。咁啊，浩運有個機會㗎。咁啊，呢邊25號啊，但係都去唔到，決定轉翻嚟左邊修正。咁啊，結果掉咗上前面。咁啊，呢邊就頂翻埋嚟，但係咧就隊長立到，不過鬥翻埋嚟，顏子峰佢轉個靚身。咁啊，結果就搏到對手犯規。咁啊，都係應該嘅，都應該係犯規。咁啊，基山就讓開，就應該係新嘅中堅去處理呢一個咩啊？咁啊，結果就大個斬咗喺前面，呢邊咧就劉祖雲係立唔到噶。咁啊，但係就個波落翻嚟鄧志聰腳下，鄧志聰修正。咁啊，纏繞咗一陣之後咧，決定都係俾翻後邊。咁啊，劉祖雲小心啊！咁啊，結果啊俾翻阿蔡耀輝，咁啊可以還傳，但係就爭啲啊！咁啊一滴掘上嚟，咁啊都係浩運嘅球員掌握咗，咁啊滴翻埋嚟，哇兩個都漏晒啊！咁啊好彩呢邊李小龍冇漏，咁啊大個掘咗上前面之後咧，就陳浩軒就印咗俾個鍾樂賢，咁啊俾唔到啊！呢邊回傳㗎，可以逼減，但係就吸過咗彭子峰，咁所以咧波就屬於龍門，咁但係咧就由於佢都唔敢接啦，咁啊唯有將個波踢出界啊！咁啊波就屬於一個公民，咁啊陳家俊當然好唔慢咁去處理㗎啦。咁啊時間對於浩運嚟講就越嚟越少，咁對於我嚟講就越嚟越好啊！咁但係咧就仍然係要最好就攞個球啊！鄧志聰呢邊就立咗㗎，俾翻陳家俊入咗過嚟呢邊，咁啊但係咧就劉祖雲立唔到㗎，咁啊亦都最後個波都跌咗落去但係就吹翻俾公民啊，咁啊原本以為個波跌咗去劉祖雲嗰先出界啊，咁啊結果就呂志峰去處理，呂志峰，咁啊呢邊就立唔到啊，結果俾對手解圍，咁啊兩個鬥兩個，咁但係李思豪冇漏到啊，咁啊結果呢邊咧就咁啊。哇！咁啊，呢邊就有機會啦，浩運咁啊喺右路咁，但係好彩咧，就呂志峰就先將個波踢咗出界先啊！咁啊，公民要繼續努力啦，繼續去頂住啊！好啦，咁啊呢邊咧就繼續喺右邊個球鬥前啊！咁啊兩個夾一個，咁啊夾唔到都係向翻後邊，咁啊帶翻出嚟啊，浩運。咁啊大到㗎，咁但係就去咗中間，咁啊立唔到呢邊，咁3號有冇機會射咧？咁啊着咗射，咁就都爭幾個波位㗎。咁啊比數，咁啊晉峰就贏到3-1啊，咁但係咧就至尊就仍然係1-2啊，咁啊呢場當然就冇變啦。仍係1-0緊㗎，咁啊浩運嗰邊又繼續換人啦，咁啊時間咧嚟到77分鐘，咁啊換咗㗎啦，咁啊睇下會有咩變動啊？公民嗰邊暫時就都係 hold 住咁嘅情況先。好啦，蔡耀輝去開呢一個龍門球，好一斬。咁啊，基山頂唔到，但係就浩運嘅球員都出界，所以繼續公民波喺左路。嗱，咁啊，係咪都想換人咧？唔係，呂志峰去揾緊喺個草叢堆人群堆度揾個波啫。呂志峰掉咗埋嚟，咁啊基山冇頂，咁啊呢邊印，基山有冇機會入禁區啊？入咗你一射。
咁啊機會就好好嘅，咁當然彭子峰就你做乜唔俾我啦，咁但係都幾好射嘅，咁但係幾好射還幾好射啊！唔入就係唔入㗎啦，咁啊結果就浩運嘅龍門又可以開龍門球，呢邊就結果就攞翻公民，咁但係呢邊有冇機會彭子峰？咁啊應該就冇嘅，因為兩個就對一個，咁但係呢邊就大力咗少少，咁但係彭子峰已經冇力去回身追啦，咁所以就唯有捨棄佢啦，好有活力嘅一位球員啊，咁能唔能夠憑住佢呢一球為公民帶來今季首場勝仗呢？咁仲有大概10多分鐘嘅時間去印證啊！咁比數咧就仍然係1-0公民領先。公民咧下場咧就會喺10月7號啊，就去湖山就對南朗啊。1點半，但大西北嘅球迷可以嚟觀賞下嘅。浩運呢邊咧就有冇機會咧？掉翻埋嚟，繼續係公民波跌翻落嚟俾，但係浩運呢邊就加腳解圍咧冇機會啦，兩個人就掉一個，喺前面糾纏緊，結果咧就吹咗，話呢邊想打交，黃牌嘅啫，係啦，咁樣得黃牌嘅啫。至於浩運咧，下一場就會對海景啊。依下就整傷咗係咪啊基塞好啦，鄧志聰就抵唔住頸啊。依個球證就都算忍手㗎啦。但係呢邊就真係好痛啊！陳家俊，陳家俊頭先已經有一下俾人㗎啦，呢一下就似乎再硬啲，需唔需要再換多個咧？但係今日陳家俊暫時表現都 OK 啊，當然對手實力有限啦，但係暫時都比較少喺比較少出到波啊，現場呢邊換翻新㗎啦，但係會唔會真係換埋出去咧？咁首先要出去先啦嚇，千祈唔好抵唔住頸啦，因為呢個鐘數打少一個其實都好危險啊！唔好講打少任何個個都咁重要，所以就冇不幸咧，至尊嗰邊仍然係只能夠係輸緊嘅啫，並未能為老細衝起。依邊咧就李思豪去處理呢一個好啦，開咗㗎啦呢邊，有冇機會啊？呢邊彭子峰，兩個喺度鬧緊，唔好用啊！陳玉福就入咗嚟㗎啦，係咪應該頂翻陳家俊嘅位置啊？呢邊基三唔好用，對方隊長結果陳學興就加到一腳，不過只能夠加一腳嘅啫。冇效果，燈都未着，但係呢邊有冇機會喺右邊？落到底㗎，成功就個波計李志峰墊出界，中堅都要俾士氣啦，因為其實都幾危險啊。如果呢場和咗嘅話咧，就
咁啊對浩運就開心啲嘅啫，浩運4分，咁啊公民5分，咁啊只能夠攞分數上去甩開咗觀塘嘅啫。咁啊依邊斬埋嚟，基山哇頂到埋嚟加一射，唉咁啊9手必失啊！咁啊結果就唉咁啊下半場講咗好耐㗎啦，咁啊入唔到波咧就俾人哋入翻球，咁啊比數1-1啊！咁啊公民投資咗落去嘅前鋒線咧，似乎都冇乜效果，咁啊繼續係咁樣，咪睇下點啦。咁但係其實機會又唔係冇咁，但係其實兩邊都有機會嘅啫。咁啊鄧智聰呢邊又掉埋去，鄧智聰再加一腳，咁啊但係似乎就右邊該得劉祖雲啫，劉祖雲頂一頂，咁啊結果對手就哇踢到個波去咗腦水咁遠。好啦，睇下有冇機會啦，呂智峰，咁啊掉翻埋嚟。咁啊，劉祖雲又控俾翻佢嘅，俾翻佢。咁但係滴下又滴咗俾浩運，浩運有冇機會啊？咁啊冇喎，咁啊俾人閘咗。呢邊鍾樂賢啊俾翻呢邊，咁啊陳玉福，睇下陳玉福冇機會啦。咁啊俾咗呢邊啊彭子峰，陳玉福小心啊，唔好雖然人哋慢。我呢邊有冇俾陳朗興立到一入去禁區，劉祖雲爭啲漏喂，好波啊，英仔！咁啊，陳漢興就自己努力啊，都叫做咁就雖然第一下唔入啊，咁但係第二球就補射入網。咁啊，公民咧就攞翻個領先位置，咁但係依下咧就會唔會吹犯咧？係啊，吹罰咗全玉福。咁啊，啱啱先講硬淨啲，咁冇計啦，咁啊都要硬淨啲。咁啊，至尊嗰邊仍然係1-2啊，冇變啊。好啦，陳樂興啱啱就開到第2球。好啦，咁啊睇下頂成點。哎呀！咁啊，蔡耀輝依球咧就話都要喺人哋嘅走廊度，哇冧咗件啊，所以要即刻 medic 入嚟啊！咁啊，時間就至尊嗰邊都大鑊啊！咁啊，好彩公民呢邊就入咗波之後即刻醒翻啊！咁啊，並冇咁啊，至尊就追翻2-2啊！咁啊12碼嘅，咁啊睇下會唔會機會反勝啦！咁啊，因為至尊條都興最後一刻做完㗎嚇，咁啊時間就88㗎啦，時間就88分鐘㗎啦，比數就公民暫時領先咗2-1啊！上半場嘅早段憑住彭子峰嘅1-0領先上半場，咁啊啱啱咧頭先就俾對手係一個禁區頂嘅鬥射啊，係咪？禁區入邊嘅鬥射1-1追翻，咁啊另外咧，但係就陳漢興啊，叉完電嘅陳漢興咧，就數分鐘後還以顏色2-1領先緊啊！咁啊呢邊就係陳漢興俾人嗱。咁啊，時間比對公民嚟講，仲有3分鐘就完呢個補時啊！咁係會點啦？咁啊，
咁想影張相都有啲困難。好啦，咁呢邊就開咗㗎啦。咁啊，其實係山坡嚟嘅，咁啊，所以就引阿十號仔入去攞一攞。呢邊頂到啊，兄仔，咁啊頂唔到，咁啊頂翻埋嚟嘅浩運。咁但係呢邊就彭子峰，對方越位在先，咁啊慢慢啦啊，真係要慢慢啦，唔好急啦。咁啊頭先咁多意外，其實可能都要補5、6分鐘啊。咁啊，至尊就睇下有冇機會贏波，贏翻反勝啦。咁喺落兩球情況之下，咁其實尋日就有場英冠都係做到呢個效果，咁就西布朗對呢個史雲斯啊。咁啊，呢邊咧就，哎呀，咁啊冇樣一樣，咁啊，所以旁證就呢個龍門係冇問題㗎。咁啊，睇下呢邊頂成點啦，基山。咁啊，呢邊頂空氣，自己跌㗎咋。咁啊，跟住就呢邊有冇機會讓開啊，兄仔掉咗過嚟右邊俾阿彭子峰。咁啊，一個對一個，咁啊，但係就好多人睇住佢，咁啊，唯有就好先。咁啊，結果就俾翻後面，後面有鬼啊！哎呀，俾人揦到。咁啊，李思豪啊斬咗喺前面，咁但係好似冇乜用。呢邊基山應該控制到個波㗎，咁但係就俾咗人哋，俾咗10號。咁啊，呢邊就長幅上攔唔到啊，咁啊俾咗前面基山啊揦到嘅，咁啊呢邊就吹咗公民犯規，咁啊應該係基山犯規啊。咁啊，又有一個機會俾呢個豪運去使唔使 medic 咧？呢邊咁啊，似乎都唔想 medic，因為其實如果佢出咗去咧，咁其實就打少一個啊！呢個中堅度。好啦，咁啊。咁啊，應該進入咗補時階段㗎啦。好啦，咁啊，公民可唔可以守住呢一個入球咧？咁啊，嗰邊就完咗場㗎啦，進鋒。咁啊，呢邊就入邊仲糾纏緊啊！咁啊，高攻勢就一定係呢個，喂，集咗㗎嘛！咁啊，呢邊就頂到㗎，咁啊，但係又呢個浩運球員頂到㗎，不過呢邊就頂翻腳，但係浩運球員甩翻。咁啊，呢邊睇下控制到啊陳興，咁啊，哇！結果人都跌埋落地啊，咁但係就好彩就有人長福殺咗埋嚟啊！咁啊，繼續波屬於界球，屬於浩運啊！咁啊，應該都係掉入去㗎啦，直接。咁啊，我個鏡頭都直接輕咗佢，咁但係咧就吹住咗嘅時候咧就又係呢個今日上半場頭先有一球啊，李思豪同佢嘅一啲傾談嘅動作啊，咁啊下半場去到呢個地方咧又再出現啦。咁啊，咁睇下會最後結果係點啦。呢邊一掉埋嚟俾咗10號咁，但係咧就李思豪今次頂到，但係個波跌翻落去3號嗰度一掉埋嚟，哇揾波！哎呀，咁啊繼續係浩運嘅角球啊！咁啊喺中間攔咗一攔，咁啊繼續係浩運嘅攻勢波，今次係角球。好啦，一斬頂，繼續係呢個角球啊！浩運嘅角球，今次去咗右路，咁但係咧就又有人倒地啊！咁啊，至尊仍然係2-2啊！咁啊，兩邊都補緊時。
好啦，好運一斬埋嚟啊，斬咗，哎呀！咁啊，今次真係龍門球啦，咁啊可以俾公民嘅球員休息一陣。咁啊，至尊2-2啊，補到3分鐘㗎啦已經。咁啊，但係似乎就好大機會再和一場。咁啊，打少一場嘅情況之下咧，就會落後呢個社企咧就5分啊。咁打少一場。咁啊，呢邊咧蔡耀輝就大腳一掛，基山頂到養咗喺後邊，陳朗已經冇機會。咁啊，呢邊就基山會去擁啊，會嘅，咁啊擁咗出界。咁啊，波屬於咩啊？快！咁啊，呢邊就好運掉埋嚟，長福頂唔到，呢邊李思豪頂咗出界。好啦，咁啊3號睇下有冇機會啦。咁啊又係掉入去㗎啦，應該呢球。好，掟埋入去，線到啊！揾到波出第一圍啊！鄧子聰，咁呢邊有冇機會咧？咁啊，龍門走出嚟㗎，咁啊，所以就解到圍。呢邊就勉強頂一頂，陳玉福啊大腳中腳啦，咁就掉咗埋去。基山呢邊踢一踢，去右邊都係俾咗對手嘅隊長。咁啊，呢邊咧就陳樂呢個鍾樂賢啊，就踢咗波出界啊。咁啊，龍門。呢邊啊斬埋去㗎，咁啊影到基山嗰邊，咁啊中間就攞咗落嚟啊，鍾樂賢啊歪咗去左邊，慢慢嚟啊，唔好急啦啊，控球在腳會好少少，咁但係如果你控唔到就唔好啦。不過呢邊真係俾人攞咗，咁啊勉強搞一圍啊李志峰，劉祖雲就讓個波出界，咁啊所以就個波屬於浩運㗎，咁啊浩運，咁啊嗱臨去開翻呢個界外球啦，咁啊時間真係俾唔到大家好多嘅啫。咁啊呢邊就掉咗埋嚟，控㗎，咁啊亦都哇乜突然之間右邊冇晒人㗎，咁啊好彩咧就勉強就分到啊，哇真係爭啲領嘢，咁但係個波咧就係角球嚟㗎嚇，咁啊哇反勝啊至尊3-2，黐撚線嘅真係。喺落後2球嘅情況之下反勝啊至尊，咁但係呢邊會唔會追得和咧？浩運咁就繼續係仍然等緊啊！浩運又係將賣緊手榴彈戰術啊，又唔擺入去呢邊就俾咗前柱，唔係好夠力，咁結果呢個波就跌咗出界，咁所以就角球係屬於浩運㗎。咁啊會唔會再一擊咧？已經補到4-5分鐘㗎啦應該。咁啊，至尊又一次死裏逃生啊！咁就但係究竟浩運呢邊又點咧？公民會點咧？唔係呢邊咧就跌落地下啊！咁啊，咁係咪蔡耀輝隻手唔小心壓到咧？咁就唔知啊！咁但係就都要傾偈啊！咁啊。喂，頂埋佢！咁啊，旁證就話拉屎啦，咁啊睇下係咪睇下，因為入邊就傾得好耐偈啊入邊，咁啊阿蔡耀輝又係咁擁佢，叫佢唔喺前處唔好喐啊，撞死都唔好喐啊，劉祖雲你，咁就但係就。波就睇下點開啦，角球屬於浩運嘅一站位置就啱啱好啊，蔡耀輝接到啊，咁啊龍門都出咗嚟㗎，咁所以咧龍門就修正個波，咁但係咧就公民球員壓一壓，咁啊結果就推埋落地，咁啊呢邊咧有冇機會咧？其實龍門係走咗出嚟㗎，所以會唔會掉埋去咧？咁啊，喂，仲唔掉啊？咁我而家先射，咁睇入唔入到啦？入，哦，3-1。咁啊，終於咧就驚濤駭浪之下，咁啊雖然就一度俾對手追成1-1較接近嘅紀錄啊，
咁但係咧就最後就憑住陳漢基入球啦，同埋呢一球最後嘅粒死空門咧就擊敗咗浩運。咁啊聯賽榜形勢咧就公民就上翻去護級嘅位置4分，咁啊觀塘就1分，咁啊浩運就3分啊。咁啊下一場就南朗對公民啊，湖山5點半，咁係今日嘅時間咁多，拜拜。